早晨啊，今日就去福岡啊，咁就會去玩8日，咁就同我女朋友一齊去。咁好啦，出發啦，去福岡。哇，搭咗3個半鐘啦，終於嚟到福岡呢個新機場啦。咁而家咧就首先去呢個博多。咁我就諗住搭地鐵去博多，不過其實係可以搭巴士都得嘅。巴士咧就一出嚟之後咧，其實咧就可以喺呢一個位買飛啦。咁呢邊咧就可以攞啲 JR Pass 嗰啲啦。咁另外咧，行到出嚟呢個玻璃呢度咧，咁就轉右邊，咁就咧去搭巴士，就去國內線搭地鐵嘅。好，咁而家就應該準備搭地鐵。而家就嚟到博多車站啦，咁呢度就係拉麵一條街啦。好，帶大家兜個圈先，拉麵一條街。咁而家我諗住食呢一間啦，而家排緊隊嘅我哋，就係排緊呢一間啊。呢一間就係呢個麵啊，謙府啊，就係呢間啦。佢話要排半個鐘咯，咁而家就等緊，咁我就喺呢度周圍拍下片先。咁我食呢間應該係呢一度呢一個拉麵最出名㗎啦，呢個拉麵街裏邊。其實大就唔係好大嘅，但係我諗都有10間度啦，10幾間咯。一行食我之前食過咯，咁就我覺得普通咯。啊，咁其實已經兜咗個圈啦。哇，足足等咗半個鐘啦，而家終於坐低食我哋嘅日本第一餐嚟福岡，食呢間謙府煎麵。好，而家試下先。咁啱我就食完個煎麵啦，咁個煎麵都幾好食嘅，同埋個份量都幾大啊。其實如果大家唔係好食得嘅話咧，食中就 O K 嘅啦，唔好食大啊。我哋食咗大，我覺得好飽嘅食完。咁佢個味好濃郁嘅，啲麵凍嘅都幾彈牙。咁但係我就覺得佢啲魚粉太勁咯，啲粉太犀利咯，我自己唔係太中意咯。咁就係咯，咁而家就搭緊 Sonic 啦，咁就去緊小倉，咁今晚就去小倉度住。我哋嚟到小倉啦，而家就搭呢架無人列車去呢個酒店，單軌嘅無人列車，仲有10分鐘。我嚟啦，而家就係搭呢架無人嘅列車啦。呢間咧就係我哋間酒店啦。咁咧，其實呢間酒店就喺彈過市場附近啦。咁話就有200尺嘅，不過其實裏邊咧就有少少唔係話咁新咯，有啲舊咯，比我想象中。雖然都係4星嘅，但係有啲舊啦。好，咁而家就準備去行街買嘢，睇下嘢。好，而家行去睇鞋啦，行到嚟呢一間，睇下揾下有冇鞋買。你入去先啦，喂！睇下呢間有冇鞋買。
咁就睇完啱啱嗰間鞋鋪啦，咁就冇收穫嘅，咁就買唔到嘢嘅，咁就再慢慢睇啦。今日第一日啫，唔好咁心急。咁我女朋友又嚟咗呢個 Zara 啦，又睇衫啊，佢最愛啊，呢個係佢最中意買 Zara。但係咧日本嘅 Zara 咧真係比較時裝少少，冇咁即係香港咧真係比較返工 look 多啲啦，斯文啲。咁其實而家就喺小倉站隔離啦，個商場啦。我出去望下，哇！有架，原來呢架並唔係無人列車，即係一個單軌列車啫。咁呢個就係小倉站啦。咁其實呢度都幾多嘢睇，有呢個 GU 啦，Uniqlo 啦，係咯。咁小倉其實我上次都嚟過啦，不過其實我上次就冇行到呢個商場嘅。好，咁我哋繼續睇嘢啦。我哋睇下有咩食先，你咁望望。其實今晚都未諗到食乜嘢。其實晏晝真係食得好飽啊！我哋嗌咗兩個大麵咧，好多啊！嗰兩個麵真係。好，嗱我揾翻我女朋友先。哇！我睇下我女朋友，佢已經買咗好多嘢啦，一袋沙拿嘅戰利品。咁而家咧就買完嘢啦，天黑啦，商店都閂埋啦，就嚟呢個小倉中央商店街行下，睇下有咩食啦開始。因為而家已經係8點鐘啦，行到我哋。我哋使唔使？我使唔使帶你食下日本吉野家？我使唔使帶你去？講笑啫。我上次都冇行過嚟呢度喎。好，周圍行下先。好，而家嚟到呢個叫做魚丁銀天街啊！哇，好似幾好食喎！鯛魚燒，呢個係小倉，呢間好出名嘅喎，Second 賣二手店。哦，咁入去啊！香港開咗一間，呢間賣二手嘢好出名。Second Sky， 好，入去望下先。哇，行到好攰啦，我哋終於行咗入嚟食嘢啦。咁呢間就係叫做芝先生烏冬店。咁一入咗嚟呢度啦，咁就食烏冬嘅。而家就嚟咗呢個關東煮。好，我哋試咗個關東煮先。咁啊嗌咗呢個冬菇啦、牛筋啦、蘿蔔啦，同埋一個魚餅啊。食嘢。我而家嚟咗一個啦，嗌咗一個粵式嘅天婦羅加烏冬，同埋一個迷你嘅蛋豬扒飯，再加埋呢一個啱啱影咗俾大家睇啦。
哦，咁今晚就簡單單食一餐先，因為晏晝食得太飽啦。好，食嘢。好啦，啱啱就食完呢間烏冬啦，咁而家我哋去行 Donkey，係咪行翻呢邊好似？呢間烏冬就不過不失咯，咁又唔係好貴嘅，但係就不過不失咯。只不過唔係好肚餓，求其揾樣嘢食下啫。呢個牛腸喎。好，咁而家就去 Donkey 買嘢。會㗎，好多人都會同我哋哈佬㗎。日本人好多都會哈佬㗎，其實佢哋唔係好介意，佢哋唔係好介意成嘅。係啊，因為佢知我哋係 YouTuber 啊嘛，佢當我哋係 YouTuber 咯。因為唔係正常唔會無端端攞個相機拍嘢㗎嘛。你得我㗎。好，我哋行翻入去裏邊啦咁。啱啱行翻呢邊啦，行翻入去 Donkey 啊。其實呢一度咧都好多居酒屋啊，小倉呢度，啲喺啲細街裏邊咯。哇，好多人喺度。好，我哋而家去 Donkey 先。喂，好，而家嚟到 Donkey，諗住買少少嘢。我女朋友想買呢個最近好 hit 嘅 mask，唔知買唔買到？喂，你吹車仔啦，咁係咯，你吹車仔啦。買少少嘢啦 ，Donkey。其實同全日本 Donkey 都冇不大分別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過咗行完 Donkey 啦，咁就準備翻屋企啦。買咗啲嘢喺 Donkey，準備翻酒店啦。咁好啦，今日就完啦，翻酒店啦，拜拜。